大家好，歡迎嚟翻嚟我嘅 ISAACTO 嘅 channel。咁今日呢，我哋就會開呢架波音737嘅737呢。如果你知呢，你喺 comment 度寫啦。如果我有開嘅話，呢個呢 Mark II 啦，應該。呢度有第二架應該戰機類似嘅嘢，後面呢度有架好大型嘅車啦，呢架都大型啦，咁呢架呢就細少少都大嘅。咁呢，我哋拆呢架737啦。呢個係英文呢，佢係 half livery 啦。咁呢，你拆出嚟要小心啲，睇下架飛機有冇損毀啊。咁都要賣嘅。跟住呢，就攞咗架飛機出嚟，佢呢後面有道門，呢度後面有道門，呢度又有道門，跟住前面又有道門，中間呢，佢係隔住咗嘅，呢度會OK。咁呢答案就出咗嚟啦，呢架737 Max 嚟啊！咁呢條片就到呢度，記住訂閱我嘅 channel，下次再見，拜拜。